好，大家好，又咧，讀書 live 啦。咁今個禮拜一嘅讀書 live 咧，就同大家咧係研究一個好有趣嘅現象。因為咧由呢個2月28號開始咧，全世界基本上係得一件事嘅啫，就係以色列同埋美國攻打呢一個嘅伊朗。咁過去咧，大家應該聽到好多唔同嘅分析啦、新聞報導啦即係去睇呢一個嘅伊朗呢一個嘅美伊戰爭對於全世界嗰個局勢嗰個嘅影響。咁但係我今日嗰個 observation 咧，我自己咧就係覺得咧係睇由呢一個嘅美伊戰爭係睇下交友點樣選朋友，同埋點樣樣咧就係跟大佬。我覺得呢一樣嘢咧就係其實讀書又好，睇新聞時事都好，其實我覺得最重要，除咗係了解個世界發生緊咩事之外咧，更重要咧其實係要喺揾到一啲嘢係啱自己用嘅點樣樣可以 apply 喺我嘅身上咧，喺自己身上點樣樣係可以幫助到自己喺當下呢個世界入面咧揾到一個嘅立足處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 observation 咧都幾有趣，想同大家今日分享下。咁好啦，咁所以如果你哋要有興趣中意呢條片嘅話，可以送翻啦 link 喺度啦，又或者可以 join Patreon，因為呢個 observation 咧我就打算咧就係講美國同埋講中國嗰個嘅交友嗰個嘅pros and cons 係有啲咩做得好，有啲咩做得唔好，交友嘅原則係點咧？跟住中國嗰 part 咧，我就諗住咧就擺入去 Patreon 嘅，所以唔好意思，如果你要睇嘅話咧，你就要 join patreon.com/Sharon。咁好啦，我哋可以開始講啦即係咧好多時咧，我哋覺得朋友點解咁重要咧？因為中國人咧成日都有一句嘅説話嘅，就係在家靠父母，出外靠朋友。其實你哋即係大家啦脫離父母咧，基本上其實你越大咧，其實你同父母咧，其實嗰個嘅相處時間越多越少㗎你基本上大部分時間咧，你都係喺呢個江湖上面闖蕩啦。咁所以好多時你見朋友係 definitely 係多過見父母嘅，咁所以朋友你識揀唔識揀，你群啲咩朋友咧，其實都幾影響自己㗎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咧，你要睇一個人，即係佢可唔可靠，或者呢個人係一個乜嘢嘢嘅人咧。其實由細到大咧，我媽媽咧就係教我一樣嘢，就係先由佢嘅朋友出發即係你先睇下佢身邊群啲咩人，你 observe 佢嘅朋友入面咧，你 pretty much 咧可以知道呢個人佢嗰個嘅品味如何啦佢嘅學問如何啦，佢嗰個嘅人品如何啦，同埋佢嗰個嘅財富如何嘅。咁好坦白講，成日都話咧，即係你咩人群啲咩人咧，物以類聚，人以群分，呢個係即係傳統嘅智慧 which is 就算世界係點樣動盪，點樣變化咧，物以類聚，人以群分呢一個原則咧呢一個嘅大智慧咧，到而家都係好適用嘅，即係都係好啱使嘅，都係冇改變嘅。所以你同一個咩朋友交朋友之前，你 observe 下佢身邊 get along with 啲咩人嘅時候咧，你 pretty much 咧都可以知道嗰個人嘅人品係點啦。佢身邊嗰啲人係即係大家係尊重嘅係有一個 high word of mouth 嘅，定抑或咧係一班係即係俾人覺得係一啲好九流嘅人啊、貪威識食嘅人啊、懶惰精啊、爛仔爛女啊呢啲，其實基本上你就可以有一個好清晰嘅。譬如如果你唔係有翻咁上下，其實你係好難同到一啲所謂嘅 high caliber 嘅人係去交朋友，尤其是而家呢個世界其實即係都基本上即係分化得好緊要啦，係咪？尤其是有 social media 之後嗰個 fragmentation 其實都好犀利，咁所以其實就好難再撈埋一堆㗎啦。因為尤其是經過咁多嗰個嘅世界個動盪、社會運動之後，某啲人係走埋一齊，所以其實你見佢同啲咩人玩，佢個 social media 而家就好似 fatting 咁樣啦，好多人就乜嘢都會 post 上 social media。其實你見到佢同啲咩人 get along，其實你都 pretty much 你都知道嗰個人其實係點樣嘅人，所以你咧會見到咧好多啲細路仔咧。點解啲父母咧咁緊要咧？即係要俾嗰啲小朋友讀名校。讀名校有好多家長誤會，就係話讀名校係因為讀書成績咯，係因為佢嗰個師資好咯。呢個係其一嘅啫，可能係25%。但係更重要嘅原因咧，其實唔單止係個學校嘅師資係好，而係佢身邊嗰啲嘅同學仔都係即係嚴格地係被篩選嘅唔單止係嗰個嘅學問成績智慧同你個小朋友要差唔多啦即係大家都會覺得係有 potential。groom 得上嘅，更重要咧，其實個家庭環境咧，相對嚟講係比較似嘅。即係如果你好少突然之間咧，係一啲好 Band A、好 Band One 嘅學校咧，即係會有一個好 Band Five 嘅家庭，好少，唔係冇，但係好少。所以你會見到點解咁多家長即係咁着力擁啲小朋友去呢一個嘅
去嗰啲 Band 1學校，你其實你自己 observe 下啦，你就會明嘅，因為其實大家 get along 嘅嚇，佢父親係邊個，母親係邊個，佢爸爸原來係邊個高官等等，即係其實就係呢啲咁樣嘅背景，所以其實佢就要 make sure 咧個小朋友將來成長嗰陣時候咧，其實都係呢一個圈子嘅人。咁呢個圈子嘅人咧，其實好坦白講，呢個都係我唔可以話佢係100%人生嘅勝利組，但係佢嘅人生可能行嗰一步咧就會快過其他啦。即係可能你 Band 3、Band 4嘅學校，你要好有成績先至打得入去個圈子，但係其實佢由細到大就係嗰個圈子嗰度長大，佢身邊所有朋友都已經係父母係乜，母親係乜咁樣，咁你會話喂 Sharon 你咁樣都好老土喎嚇，呢個咁樣睇法係老土嘅睇法，但係呢個係 reality 咯，即係現實其實就係咁老土嘅啦，個現實就係咁嘅樣。咁所以咧就係交朋友嗰個重要性其實就係呢一樣嘢啦。咁好啦，咁同美伊戰爭有咩關係咧？嗱，咁我哋首先就想睇下美國嘅身邊嘅朋友。呢一個嘅美國咧，其實自從咧即係特朗普上台之後咧，你見到咧佢同盟友之間嘅關係咧，同以前民主黨嘅拜登咧嗰個嘅關係係好唔一樣嚇。拜登咧就係覺得喂大家咧係呢一個嘅意識形態差唔多嘅咧，就行埋一堆啦嚇，即係用意識形態去分開呢個世界。但係咧呢個嘅嗱我唔錯嘅，我覺得都係啱嘅，因為你其實好坦白，你民主社會同呢一個極權社會嘅人點可能行埋一齊咧？係咪？咁但係比起呢一個嘅特朗普咧，我覺得特朗普咧就係更加無實啦。咁好啦，由一個嘅朋友，我哋成日都話嚇朋友點解？因為在家靠父母，出外靠朋友，就係到你有咩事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你求救父母咧，當你人越大嘅時候咧，你求救父母嘅機會咧，其實係越細嘅，即係你父母幫唔到你好多。好多時你有咩事嘅時候咧，你都係求救於你嘅朋友，咁你就要睇下你班朋友係咪靠得住啦。拜登係用意識形態去分朋友，我覺得特朗普咧就更現實。佢係用靠唔靠得住係嚟劃分做朋友，咁你可以由呢一個嚟呢個人咧，所以我哋話咧，當好似大喇嘛講得好啱嘅，我哋一個人要成長咧，其實你唔係要擁抱你一啲好好嘅朋友，調翻轉頭咧，你係要多謝嗰啲咧傷害你嘅壞朋友，因為有人嚟傷害你嘅時候，你就會好 crystal clear，你可以睇到好多嘢，包括邊啲係你真正嘅朋友。拜登嗰個年代，正如我咁樣講啦，天下太平嘅日子咧，其實做人做事咧就容易好多，因為你 washy 求其其 show and show 咧都可以碌過去，因為世界唔尖鋭啊嘛。咁所以嗰時用意識形態嚟分朋友係啱嘅，只不過呢一個嘅諗法嚇，呢一個嘅 thinking 呢個 philosophy，我覺得去到今日呢個世界更加動盪嘅時候咧，就唔係咁啱用啦，唔係話佢唔啱，只不過係唔夠咁啱用。而特朗普揀朋友咧就好實在嘅，就係用得到靠得住嗰啲先至為之朋友。咁你見到啦，今次呢一個嘅美國嚇喐呢一個嘅伊朗，嗱好坦白講，我係贊成佢喐嘅，即係唔好同我講啲咩國際化、仁義道德，我覺得行開啲啦。即係呢個世界係唔啱用嘅呢樣嘢。如果你話係呢一個嘅殺人係唔啱嘅嚇，呢一個嘅壓制呢一個嘅民主自由係唔啱嘅，壓制言論自由係唔啱嘅。咁其實伊朗做咗40幾年㗎咯喎，做咗47年㗎咯，點解冇人係去揼佢嘅咧？係點解冇人會去話俾佢知？喂，其實你咁樣樣對待你啲人民係唔啱嘅喎，你咁樣樣係去壓抑伊朗人民係唔啱嘅喎。點解冇咧？就算有人講嚇，即係你制裁佢，但係其實你並冇改變到嗰個現實。伊朗人民依然都係受到高度嗰個嘅呢一個嘅好高壓。即係唔係講好耐啫，1個月前其實伊朗死幾多人就係因為卡梅內伊。咁所以你話我即係贊唔贊成？即係我就好簡單嘅啫。總而言之就好現實、好 pragmatic 咁樣講，美國打伊朗，我係贊成嘅。唔好同我講咩國際法，但係當然對於國際法，我有另一個睇法啦。咁我哋一陣間可以分享。咁 anyway。呢一個喺呢一個嘅美國打呢一個嘅伊朗嘅時間，你就會見到佢所謂嘅一班朋友啦，一班嘅盟友嚇，呢一班嘅盟友個 reaction 係點樣樣啦？咁我記得咧上一集嗰陣時候咧，即係有網民就問我啦，你點樣睇歐盟嚇即係 react to 呢一個嘅特朗普去打呢一個嘅伊朗？正如我之前講過都好多次，我都係
都係講翻嗰句，聯合國係可以散㗎啦，即係 NATO 都可以散㗎啦，即係歐盟咧係絕對靠唔住。咁你睇下呢一個嘅嗱西班牙啦嚇，我哋講緊西班牙咧，因為西班牙好明確表態啊嚇，佢就話呢一個美國同以色列對伊朗嗰個嘅軍事行動係違反咗國際法嘅嚇，佢完全係唔贊成嘅。咁好啦，咁而至於呢個德國，佢又表示，因為大家都係歐盟成員啦嚇，德國就話啦，而家唔係教訓盟友嘅時候。嗱呢個咧係呢個係 pass， 呢個 barely pass， 我覺得 OK。你唔係大大聲聲咁樣樣，好似我咁話我贊成，我哋呢啲 nobody 我可以大聲聲話我贊成，但我冇後果嘅 OK。咁但係德國你話而家唔係教訓盟友嘅時候，我覺得都叫 barely pass， 我都覺得係可以接受。咁但係嗱，你可以睇翻成個呢個歐盟啦，歐盟其實一路對於呢個伊朗嗰個嘅批評咧，其實佢從來都冇手軟過嚇，佢從來都唔覺得伊朗做得啱。無論由佢呢47年嚟嘅高度鎮壓啦，過去嗰1個月左右都唔夠1個月咋嚇，佢呢個卡梅內伊對佢國內殺咗咁多人，其實佢哋都係 condemn 㗎，佢哋亦都係同樣地認為咗伊朗係侵犯人權，同埋佢哋都有實施一系列嘅制裁㗎嚇。至於伊朗啊，佢個報復行為嚇，去襲擊呢個海灣國家，咁而家佢停咗啦，佢而家 apologize， 我哋陣間又再講。佢全部佢都係 condemn 㗎，只不過去到美國真係喐佢嘅時候，喂，咁你幫唔幫拖咧嚇？你借唔借佢哋個空軍基地俾美國用咧？你支持與唔支持咧？佢哋就出現咗一個咧，就好老教同埋好縮骨嘅一個嘅狀況啦。西班牙呢啲咧，我覺得就真係嘥鬼氣。你既然可以 condemn 佢嗰個嘅人權嚇，你實施一系列嘅制裁，你亦都 condemn 咗譴責佢對今次呢個戰爭對於海灣國家即係 Gulf countries 嘅所有嗰啲嘅空襲，咁點解喺呢個 moment 嘅時候你仲唔可以 support 呢一個嘅美國？你仲係話佢你違反呢個國際法咧？嗱呢一啲人咧，你叫佢左膠又好咩膠都好啦，其實我都唔重要嘅，就係只不過呢啲朋友咧，即係 to make it short 咧，就係靠唔住。所以美國話從此之後咧，如果唔同西班牙做朋友，唔同佢做任何 trade，佢個 trade 入嚟咧，佢要加佢300%關稅咧，我覺得係抵嘅，係啱嘅。喂，去到而家呢啲咁嘅環境就好實質㗎啦，你唔好同特朗普同呢一個嘅拜登最大嘅分別，拜登以前個世界係嘛？即係我會覺得都仲係叫好嘅世界嘅時候咧，就係可以呢一個叫做意識形態去分下，我咧就係民主嘅，你就唔民主嘅，我咧就係和平嘅，你就係極權嘅。咁講完就算㗎啦嚇。但係而家呢個世界就唔係啦，而家呢個世界咧係真係要 take action 啦，真係要企邊嘅時候，要更加 pragmatic 嚇，唔好同我講呢一個嘅意識形態啦，真係要 pragmatic。pragmatic 嘅意思係咩咧？係你真係要動用資源咯，你即係要出手咯，你出錢咯，出力咯，要出手出錢出力嘅時候，呢啲人咧就企埋一邊。既然係咁，呢啲人其實就唔適宜做朋友噶啦，就好似你喺出邊做嘢又好 whatever 都好交友。我一個親身嘅例子啦，即係一路睇呢啲嘅時候咧，我不斷喺度諗翻自己交朋友嚇，即係過去都係一個人咁大個人出到嚟做嘢，有邊個人係唔會出邊有牙齒印嘅咧？係咪？即係好難嘅，就算你幾咁嘅和善都好。你唔去惹人，我成日都話你唔需要去惹人，但係嚟惹你嘅人一定有。咁你面對住惹你嘅人，咁你會點咧？即係你和善，你和善到幾耐咧？即係你一定要好有呢一個嘅氣量。我自問我係女人，女人冇咁好氣量嘅，OK？咁真係你冇咁多氣量係去容忍嘅，咁你會點咧？你會還拖咯。你還拖嘅時候，呢個世界永遠都係咁㗎。你唔蝦人一樣嘢，人哋蝦你，你要和平嘅話咧，就你只有你永遠死吞落去，你永遠都係唔出聲吞咗佢，永遠你係做俾人蝦一個蝦嗰個，咁你咪和平咯。但係你一還拖嘅話就冇和平㗎啦喎。好啦，你還拖嘅話就自然有 conflict， 就自然有牙齒印啦。咁你身邊啲朋友會點咧？嗱，以前咧10年前咧，我啲朋友咧即係譬如我同阿 A 即係炒咗啦，佢哋會喺我面前一齊講阿 A 咧就請我去 event 啦，我咧就會去，我咧就唔去，即係直頭喺我面前討論阿 A 咧係肆無忌憚。咁你話我會唔會唔舒服？我梗係唔舒服啦。但係個 fact 就我同我自己講，我又好左膠喎，我同自己講，大家都咁大個人啦，我哋喺個民主世界大，我同佢唔 friend 啫，我又唔可以阻止人哋同佢 friend 噶嘛。
嗱，我相信我呢個咁膠嘅諗法咧，係好多人都係咁樣諗嘅。咁於是咧，我就咕一聲吞咗佢啦。咁但係咧，你問我舒唔舒服咧，係唔舒服嘅。咁好啦，呢個係有一班朋友係咁。如果呢一班朋友可以係咁，呢班其實同歐盟係差唔多嘅，就係靠唔住，即係講一句都係講靠唔住。如果你同我係老友，老友咩叫老友咧？有時有啲嘢就唔理得啱唔啱㗎啦，就係原則行先㗎啦，即係立場行先。所以我有另一班老友就知道我同阿 A 唔妥，立場行先。既然我同你係死黨，我老虎蟹就企你嗰邊，我都唔理阿 A 啱唔啱。當然佢哋亦都覺得係 A 係唔啱啦，所以佢哋就會老虎蟹就企喺你嗰邊，就係立場行先咯。所以同阿 A 亦都斷絕來往啦。咁所以我就會。嗱，我嗰陣以前細嗰陣時候咧，就會同自己講：喂，唔係啦，呢個世界啊，咁大個人啊，都已經冇理由你同阿 A 唔啱，佢哋就要同阿 A 唔啱嘅啫，係包容佢啦。但係心入面係唔舒服嘅。咁我有啲嘅朋友就會話：你既然同阿 A 唔啱，我就同佢唔啱啦。因為點解？立場行先啦，我自己都係咁啊，立場行先咯。跟住另外仲有一班朋友咧，就係我覺得更加 appreciate 嘅，佢會嘗試，即係佢同你同阿 A 都 friend。但係佢唔似第一班嘅朋友，就係第一班朋友事不關己，己不勞心，唔關我事啊嚇，咪就好似歐盟呢一班友咯，唔關我事啊。但係其實佢哋咪坐享其成，世界和平佢哋坐享其成㗎。當如果呢一個伊朗有一日喐佢哋嘅時候，佢咪話 NATO 呢一個嘅北約為要嚟幫手，美國你係 NATO 嘅一份子，你要嚟幫手，黐線。黐線，咪就好似我第一班朋友咁啦。當你同佢阿 A 好唔啱嘅時候，佢喺你面前肆無忌憚講下 A 點，阿 A 點嚇 A 又揾我去 event，我又會去生日會喎，我又會去。你聽咗好唔舒服，佢根本就唔係好在乎我嘅感受咯，更加唔會話你。萬一如果我有咩事要去企出嚟嘅話，佢咪就好似西班牙咁咯？喂，唔係幾啱嘅喎，大佬，呢一單嘢係你同佢唔啱啫，唔關我事喎，係咪？呢個世界唔係咁噶，唔應該係咁噶。我係覺得應該好似特朗普嗰個嘅做法一樣。既然大家都係北約，既然大家都為之民主，而呢一班人，而呢一個伊朗的而且確佢係犯咗人權，你哋係有批評噶嘛？係咪？你都係有制裁佢噶嘛？跟住佢打呢個海灣國家，去殺咗咁多人，你都 condemn 噶嘛？咁點解我喐佢嘅時候，你竟然話俾我知，喂，唔好意思啊，你犯咗國際法啦，我唔喐佢啊？喂，咁得唔得？梗係唔得啦！既然係咁嘅話，我就梗係同你割席啦，係咪？因為呢班嘅朋友根本就係。交朋友都嘥鬼氣，都話啦，即係以前中國人嗰句，在家靠父母，出外靠朋友。咁呢班朋友靠唔靠得住啊？靠唔住叫佢食屎啦，係咪？即係從今之後唔做朋友咯，真係唔應該做朋友。所以西班牙、美國話 cut off 佢嘅 trade，我贊成啊。或者你唔 cut off 佢嘅 trade，你要中意食西班牙黑毛豬嘅話，你咪交佢300%關稅咯。即係我覺得應該係咁嚇，我覺得應該係咁，因為。其實好坦白講，呢一個咧就係美軍今次炸咗呢一個嘅哈梅內伊，佢死咗500幾個嘅伊朗嗰個嘅平民。於是呢啲咁樣嘅歐盟，呢啲咁樣嘅道德嘅捍衞者，好似西班牙咁，嗰個基於呢一個嘅國際秩序。唔好意思，我係唔能夠支持你嘅。咁伊朗嗰陣時嗰啲行為，你都唔可以支持㗎嚇，你都話唔支持㗎。咁又唔見你做一啲嘅行動去阻止伊朗犯法，係咪？即係呢啲人咧，就永遠就只係打嘴炮嘅啫嚇，即係只係最後咧最保護嘅係佢自己嚇。總之咧，伊朗我又 condemn，我唔喐手；美國我又係 condemn，我又係唔喐手。所以呢啲人咧，簡單嚟講咧，就係食幾家茶禮，去純粹係攞着數。攞着數唔緊要，我成日覺得呢個世界上最緊要自己有利用價值，因為你有能力先有利用價值㗎嘛。但係如果我需要你幫手嘅時候，你就要還㗎啦，係咪？如果一個人只喺你身上攞着數，永遠唔還嘅話，呢啲你就應該同佢即時止蝕。我點解要俾你啊？啱唔啱？咁所以我覺得阿 Trump 佢話而家美國正係確保世界頭號嘅恐怖主義資助國永遠冇辦法得到武器嚇，所以佢係要致力摧毀伊朗嗰個嘅呢一個嘅導彈能力，我都完全贊成。甚至嗰個咩話話佢嗰個叫咩話世界咩我都唔知乜嘢咩核彈唔知乜鬼死唔記得咗。總之一個係類似反核彈組織啦，反核武嘅組織啦，就話伊朗而家冇做緊，佢而家冇做緊，即係佢以前有做啊嘛。佢今時一時三刻唔做，佢以前有做，佢以後亦都有能力做嘅時候，咁
就應該打啦，係咪？即係所以咧，呢一啲咧，我講到尾呢一班人咧，係真係可以抌落去呢一個嘅垃圾桶循迴再做，因為我覺得完全係嘥氣嘥落，完全嘥呢一個嘅米飯去養佢哋嘅。咁所以咧，即係我會覺得咧，即係呢一班人完全係靠唔住所謂嘅傳統盟友嚇，即係佢完全喺呢一個嘅美國嗰個嘅動武問題畏首畏尾，言而不決。於是你調翻轉頭，你話好似呢一個嘅德國咁樣樣，德國呢一個嘅德國總理佢點樣講咧？嗱，咁當然我覺得其實佢又喺度諗緊，佢一方面唔敢得罪美國，亦都心入面覺得美國係做得啱，但係佢又唔能夠大大聲聲咁講，喂係啊，你打得啱啊！即係佢會覺得啊，我咧有可能又違反國際法㗎喎。於是佢就話啦，呢個時候唔係我哋對伙伴同埋盟友指手畫腳説三道四嘅時候嚇，儘管我哋有所保留嚇，我哋依然同佢咧美國係有好多共同目標嘅嚇。嗱，呢個我 OK，我接受 pass 嚇呢個我接受我 pass。咁所以調翻轉頭咧，呢一個嘅桑切斯咧，即係呢個西班牙嗰個咧就可以掉得㗎啦。咁所以你話國際法，喂國際法，我又想講下啦，即係國際法又好，NATO 又好，呢一個嘅聯合國又好，即係以我一個好粗淺嘅理解，其實簡單嚟講都係希望保障呢一個嘅民主社會，佢哋呢一個世界嘅和平啦，即係民主呢一個嘅民主公平自由，即係人民嗰個嘅福祉係受到保障啦，係咪？呢個先至係當初即係聯合國成立嘅最大嘅目的啦。呢個亦都係所謂國際法嗰個嘅目的啦，就係希望人權，即係每一個地方嘅人權受到保障啦，係咪？好啦，如果你覺得呢一個嘅美國喐呢一個嘅邪惡軸心嘅伊朗係犯咗國際法，調翻轉頭，即係我又會覺得我又會去咁樣諗。咁伊朗過去殺佢自己嘅人咧，係咪？伊朗佢有的而且確佢有核武，大家係揾過嘅喎，係見過濃縮鈾係事實嚟嘅喎。咁佢提煉濃縮鈾，咁點解呢個聯合國 NATO 嚇同埋呢一班咁堅守國際法嘅西班牙呢啲咁嘅交，包括譬如英國呢啲，咁點解以前就從來唔出手咧？係從來都唔去保障其他全世界人民嘅福祉咧？嚇，既然你咁堅守呢個國際法，即係所以咧，真係好坦白講，我成日都會覺得，即係法律嘅目的其實有時咧，你去睇呢一個嘅問題嘅時候咧，係。你要睇返，如果你由呢個法律嘅目的，由呢個聯合國嘅宗旨去睇嘅話，本身伊朗以前做緊呢47年嚟做緊嘅嘢，發展呢個核武啊，鎮壓人民啊，令到佢哋冇自由啊，冇言論自由啊，女人嘅權力女人地位好低啊，即係只要唔包頭會俾你打死。其實呢一啲都已經係違反咗聯合國，違反咗國際法。呢啲亦都係因此係令到美國聯合同埋以色列聯合打呢一個嘅伊朗。其實已經係完全合法㗎咯，你話啱唔啱？所以有時有啲嘢咧，我覺得咧就只係喺教科書嘅範疇討論嘅啫，即係係咪違反國際法啦，道唔道德呢啲只係喺教科書上面嘅討論嚇。呢啲去到實際嗰個社會嘅時候咧，我覺得呢啲討論啊根本係唔重要嘅嚇。呢啲根本呢啲重要係冇用啊！呢啲嚇佢係咪違反國際法？呢啲你咪就教科書慢慢討論咯，係咪？即係咁你咪慢慢研究咯。但係去到一個現實嘅世界，就係以前嘅世界，你用意識形態去劃分一個世界，OK。但係到今時今日，我覺得係要再深一步啦，就係真真正正就係要去到呢一個嘅好 pragmatic 啦，即係去到好 pragmatic，就係話有事嘅時候你幫唔幫拖咧嚇？咁而家你美國你話如果佢攻打一個民主社會嘅話，當然佢冇法理依據啦，因為嗰個民主社會、民主國家，譬如呢一個嘅格陵蘭咁樣樣嚇，佢從來冇犯過任何呢一個嘅人權嘅嚇，佢冇做過任何嘢係錯嘅。咁如果你美國打佢嘅話，咁當然佢係違反國際法啦，即係冇人值得支持佢啦。但係個問題而家你打一個係已經係即係 so bad record 嚇，又有提煉
濃縮鈾佢唔係淨係威脅海灣國家喎，即係佢係威脅全世界安危嘅伊朗，去殺咁多人，啱啱係早幾個禮拜1個月前啫嘛嚇，咁佢又呢一個嘅即係呢一個嘅戰爭開始嘅時候，佢又係咁炸沙特、炸呢個杜拜、炸阿布達比，你哋都 condemn 㗎，咁咪所以美國喐佢咪 legitimate 咯，係咪完全 definitely legitimate？咁點解你會話佢唔 legitimate 嘅咧？咁所以講到尾呢啲咁樣嘅咩NATO 啊，呢啲聯合國咧，真係好坦白講，我覺得係廢咗佢啦，即係咧唔好要啦。點解咧？即係嘥鬼氣，你完全咧，即係你嘥錢咧養一班人咧，就係身高良準，永遠咧都係打嘴炮嚇，即係講就天下無敵嚇，講就仁義道德，做咧就永遠都係有心無力嘅。咁你話做乜事仲要嘥呢啲錢？即係你啲錢不如分咗佢啦，係咪？所以美國唔參加聯合國，我贊成。佢唔交會費就係直頭仲即係啱啦，仲交會費即係你真係柒到爆啦！即係如果你俾我啊，就我 definitely 都唔會做呢樣嘢啦。咁所以嗱呢個咧就係美國交友啦，即係美國其實咧。我唔可以話佢交友交錯咗，只不過佢對朋友嘅要求高咗。就係以前大家和平世界嘅時候，可以大家意識形態一樣嗰啲企埋一邊，所以我唔介意一路交會費嚇。咁但係當個社會個衝突，我都話啦，其實有時衝突嘅嘢唔係你去搞人，人去搞你，你一樣有衝突。除非你一路 mellow 到人哋擁你，人哋潑你水，你都冇嘢咁樣樣。咁你咪永遠唔會有衝突，因為你俾人敲到上心口嘛。但係只要你有 reaction，你會 fire back 嘅時候，就一定有衝突㗎啦，係咪？咁所以美國對於朋友今次嗰個嘅要求，其實係高咗一丈嚇，就唔係淨係意識形態諗嘅嘢一樣啦，而係嗰樣嘢係必須要係。即係你要 take action 啦，所以交友咧，你都調翻轉頭，你又要去諗下啦。即係好似西班牙呢啲朋友，你交唔交有乜所謂啫？即係冇所謂啦，係咪先？即係打又唔打得，講又唔講得，有咩事第一個走咗去啦。唔同以色列、日本呢啲咧，我覺得就真係好靠得住啦。尤其是呢個以色列，所以其實有時我覺得交朋友咧都要睇下咧，即係你即係你要交一啲真係有實力嘅朋友啦，係咪？即係説到做到，唔單止佢做到，佢可以做到突嘅喎。即係你好似以色列佢嗰個嘅特工幾勁，係咪？即係嗱，我唔知佢真定假。佢話喺佢嗰個種牙嗰度啦，所以就係種咗就知道佢嗰個 exact 嘅 location 喺邊。咁你話佢做唔做到？其他地方你話佢做到，我未必信。你話以色列做到，我又唔係好懷疑喎，係咪？因為真係好勁啊嘛，佢哋。咁所以咧都係咁講啦，即係呢一個隻手隻腳嗰啲算啦，得把死人口嗰啲咧就係算啦。即係做人。即係去到一個嘅年紀嚇，即係你好似美國總統咁樣，你孭住成個國家，你孭住全個世界，咁你梗係要揀朋友㗎啦，係咪？即係你唔可以阿豬阿狗都可以做你朋友㗎嘛。人哋嗰啲超級有錢人嗰啲咁樣，你估個個都可以做佢朋友啊？即係佢哋 scan 得幾犀利嚇，即係你唔到乜乜就唔做朋友。所以我覺得美國以前交友就唔錯嘅，不過係闊咗啲，咁而家其實係唔需要咁闊㗎啦嚇，即係朋友講真嗰句，人都係啦，任何人都係。你問下你自己，你真係交得住嘅朋友，你10隻手指有冇咁多？冇，即係一隻手板數晒㗎啦。如果你靠得住嗰個朋友，咁所以咧。你會見到伊朗而家呢場戰爭，你覺得會唔會 last 好耐？好坦白講，我覺得唔會好 last，我唔會覺得佢可以 last 好耐啦。嗱，即係好似呢一個嘅沙特已經出聲啦嚇，即係話你伊朗一路以嚟咧呢一個嘅掠奪式嗰個攻擊嚇，沙國咧即係沙地阿拉伯咧就唔會再中立。如果你再係咁嘅話咧，我就全面開放呢一個嘅領空同埋基地同美軍站在一線。所以咧過去咧由28號開始咧呢1個星期左右啦嚇，佢已經打咗阿聯酋啦。科威特啦、呢一個嘅卡塔嚇，不斷都係受呢一個嘅伊朗攻擊。我亦都有問我啲朋友喺阿布達比，我話你哋而家個狀況係點樣樣咧？佢話係照常嘅，佢話但係其實佢哋所有人都冇諗過，即係嗰件事會咁樣發展咯。同埋係其實成個社會咧，即係我問阿布達比啦，佢話其實表面上面佢哋係運作嘅，但係大家其實都好驚咯，即係隨時一聽到 alert 咧就即刻關門就走㗎啦。咁所以其實你影唔影響人哋阿布達比？你影唔
影響 Qatar，你會唔會影響 Dubai？你definitely 你影響啦，係咪？咁所以佢咪就係話咯，你再搞唔好意思啦，我就一定喐，我一定還拖，我咪就同美國全線企埋全面企埋一線，咁你死緊㗎咯喎！咁所以咧就係伊朗嗰個總統而家就馬上 apologize 啦。咁但係一個呢啲咁樣嘅神權國家嚇，佢總有一啲好死硬嘅人嘅，即係包括佢個議會呢一個嘅呢一個伊朗國會嘅議長嗱，呢啲唔重要啊，呢啲真係唔重要。跟住另外就一個，仲有係咩話？仲有一個係佢嗰個嘅係啦，主要係佢嗰個嘅伊朗嚇嗰個國會議長嚇，只要有美軍基地喺呢個區域入面咧，各國你就唔使只要睇到和平啦，唔重要嘅呢個又冇軍權又冇剩嚇，即係呢個就可以慳翻啲啦。所以你覺得我就唔會覺得呢一場仗會即係會有啲好大即係 unexpected 嘅嘢，即係伊朗會有能力係去即係反攻還拖，唔覺得咯。即係特朗普話齋，你都冇 card 係啊，you have no cards。咁你冇 card 嘅時候，你其實你憑乜咧嚇？即係你海灣國家又講明嗱，你再喐就唔好意思啦，唔客氣，我就唔會即係再射你，我同美國企埋一齊。咁所以你話特朗普佢拒絕呢一個卡梅內伊個仔56歲，佢嗰個嘅仔繼任啱唔啱？絕對啱。係咪 intervene 呢一個嘅伊朗嘅內政？我覺得既然事到如今行到呢一步咧，就要行得徹底，其他嗰啲嘅繁文縟節就死開唔理。喂，大佬，如果你俾佢個仔take over 做繼任嘅話，咁咪就即係翻去以前一樣咯。咁你翻去以前一樣，呢場仗咪白打咯，係咪？即係做嘢一定要有成果啊嘛，一定要係行到底嚇，即係嗰樣嘢係要好 clean up。即係美國其實就係要 clean up，就唔要再有呢一個，你可以神權政治冇問題，但係呢一個嘅國際視野、地方智慧啊嘛，即係正如我話，咁你有呢一個嘅神權唔緊要嘅嚇，但係問題你唔好極端，你唔好再搞呢一個嘅核武。其實佢唔搞核武，雖然我哋咁遠嘅香港，但係對我哋都係一件好事。佢話世界和平對我哋大家都係一件好事嚇。你唔好再，雖然我唔喺伊朗生活，我亦都唔係好識一啲伊朗嘅朋友，但係你見到佢喺電視機嗰陣時候，你睇新聞嚇，幾個禮拜一個月前咁樣屠殺伊朗人民，死傷咁多，你難唔難過？你會好難過嘅喎，係咪？大家都係女人，即係我哋行出街，香港女權相對好高㗎嘛，你又唔使遮面。我喺呢一個嘅即係一啲中東國家做嘢，即係見過佢哋好多嘅女士，其實真係慘啊！即係食個早餐咧，佢哋都係即遮淨一對眼，佢哋只能夠食到麵包咯，即係麵包點啲牛油，咁就係塞入嗰個 mask 入面度食。即係有水嘅嘢，其實佢哋食唔到，因為你會揩污糟。即係我覺得其實我會覺得點解要咁樣咧？係咪？即係咁，所以我覺得神權唔緊要嘅，即係但係個問題就唔好去到好極端，唔好即係令本來每一個人係 born equal 噶嘛，係咪？即係都應該係有公平嘅權利去 entitled to，譬如我嘅自由啦，我嘅學習啦、返學啦、交友啦、結婚啦、信仰啦，咁我係好 believe 呢一樣嘅係人權咯。咁我希望即係以後嘅伊朗嘅人民都會有呢啲咁樣嘅人權咯，呢啲人權係 born with 嘅，我覺得係唔應該係被剝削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卡梅內伊個仔有做嘅話，咁我覺得其實佢唔會咯，即係佢 definitely 唔係就同佢老豆一樣，係咪？因為其實佢都係好教士，佢係好傳統、好保守嘅教士嚟㗎嘛。咁所以我覺得咧。卡梅內伊個仔，即係如果佢繼任嘅話，對於特朗普嚟講不可接受，對於我張寶華嚟講，我都覺得不可以接受嚇。即係我覺得係希望能夠揾到一個係可以為伊朗人民帶嚟呢一個嘅和平嘅人嘅嚇。咁所以前朝政府嘅繼任人都要揾一個係即係 mild 嘅 moderate 嘅，同埋係好即係
係 open 嘅一個人咯，咁我覺得先至係 OK 咯。Otherwise 嘅話咧，其實成件事咧，即係我覺得就係嘥鬼氣。所以我覺得阿 Trump 其實我覺得佢真係好有魄力，即係正如我上一集咁講，78歲，即係幾有魄力，即係真係做到底。佢要清剿呢樣嘢就係做到底，就係話我推翻咗你啦，伊朗人民你哋企出嚟嚇，表達你哋自己嗰個嘅意向，揀一個人出嚟嚇，係令到以後伊朗係可以唔理神權與唔神權都好，你哋個國家都係一個正常運作嘅國家，唔再搞呢個核武嚇，即係有翻呢一個嘅正常做生意、正常生活，應該每一個人擁有嘅幸福，你哋繼續擁有翻，咁就搞掂㗎啦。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合理嘅要求啊嚇，即係佢就打到底，係真係唔會求其打到一半啦，咁算啦嚇，咁我就收兵啦。咁所以我覺得阿 Trump 咧，其實我係即係非常之欣賞佢呢一個嘅魄力啊嚇，即係非常之欣賞佢呢個魄力。咁所以我覺得咧，美國交朋友咧，問題係咩咧？以前太窄，呢一個心胸太闊。於是就容忍咗好多人嚇，即係容忍咗即係佢眼見到，但係容忍咗好多國家做咗一啲唔好嘅嘢。咁我覺得原來太多字，有時有啲嘢咧，你唔 intervene 咧係唔得嘅。所以我覺得佢而家收翻係啱嘅，收翻窄係啱嘅。同埋有一啲錢太多嚇，佢咧應該係使咗好多咧冤枉錢，聯合國啊 NATO 咪使咗好多冤枉錢，佢而家收翻，我覺得係啱嘅。咁好啦。咁我哋而家講到呢一度咧，咁我哋就要進入咧中國交朋友嘅邏輯啦。